做咩響鐘嘅？咩事呢？你阻住晒！師兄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咁急咁去邊啊？你唔知咩？有逃犯啊！咩話？有人逃獄，走咗去邊啊？規則區嘅重犯嚟啊！嗰度依家立亂，真係大鑊。規則區唔係講緊鞭子係嘛？係啊，咪就係嗰個 S 級咯。唔係啊嘛？佢唔係俾咗佢點走甩噶？聽講佢大鬧鬼門，成個規則區俾佢反轉晒，仲俾走甩咗去第二區添。喂，話俾我知，佢走咗去邊區啊？保安哥仔，送到呢度得啦。陳師奶，你保重啊！你都係啊，做嘢還做嘢，唔好搞壞個身體啊！嗰個陳伯將啲嘢全部推晒俾你做，真係離譜啊！我知噶啦，唉，我真係唔唔使擔心啦，陳師奶，呢度都冇剩幾多戶人啦。我估呢份工都就嚟完啦。係啦，估唔到昌榮樓真係要拆啦，呢度真係有好多回憶啊！迪迪，我都同你講聲再見啦。希望你搬咗屋之後可以識到啲新朋友同你一齊玩啦。大叔叔，你唔同我哋一齊走啊？傻仔嚟噶，保安哥仔喺呢度返工噶，點可以同我哋一齊走呢？我仲以為佢會同我哋一齊，咁我哋仲會唔會再見啊？我覺得一定會嘅。攞手指尾啊！我唔呃你。咁紅衣就拜託大叔叔你啦。我走咗之後，佢可能會好無聊，你要陪多啲佢噶。吓？唔使啦啩？好啦，迪迪，我哋要走啦。保安哥仔真係要同你講再見啦，拜拜。一路順風啊！算啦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好好地做埋份工佢。更何況石賢小姐都未搬走，我仍然可以每日見到佢，都算係一種安慰啊。我借啲意去扮巡樓，問下佢咪得咯。死肥婆，快啲走啦！成日喺度阻住晒，成日候撚住我，屌都唔知係咪想擒鳩我嘅，真係頂！笑咩啊你？覺得好好笑啊？喂，佢得翻2張同意書啫，我戥佢高興下唔係唔得係嘛？我話得你先笑得出嘅啫，唔通而家情況你一啲都唔擔心啊？吓，有啲咩好擔心啊？而家多咗 S 級，仲要係輸出者級別嘅，你居然唔擔心？佢唔係俾你混鳩住咗，你都抽撚乾咗佢啦，使乜咁緊張啊？唉，你啲後生仔真係天真，佢嘅靈力啊，只要受刺激啊，就可以恢復翻噶啦。唔通你唔知道啊？佢逃走過嚟嗰陣時啊，發生咩事啊？哦，係喎，發生咩事啊？唉，真係服咗你，咁緊要嘅嘢你都唔了解下。而一日到黑啊，都仲同啲反玩劇本殺。仲有啊，你着到鬼五馬六咁做乜春啊？我着乜關你春事咩？我又唔係打大赤啦。
你依家仲有閒情喺度搞呢搞路？嗰條友啊，真係唔係人咁品噶。你冇見到規則區啊，俾佢哋爆到點啊？嗰股力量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一個唔該啊，你同我都瀨嘢啊！上頭真係亂咁嚟啊！呢度已經有2隻 S 噶啦，點解仲可以俾呢隻嘢留喺度啊？使唔使咁緊驚啊？條友唔係好循規蹈矩咩？唔得喎，等我同上頭反映下先，等佢派多啲人嚟幫拖好喎。派咗啦，就係我啦。誒，關夏楠，你個四眼妹過嚟做咩？我收到風，知道呢度發生嘅嘢，所以我咪申請暫時調過嚟幫下手咯。係咪好感動呢？你唔係啊嘛？你幫到啲咩？同埋啊，你唔係仲有幾十條命未贖翻嚟嘅咩？你而家好得閒啊？我都係擔心你哋先申請過嚟啫。邊子嘅事我都聽過下。你都係新仔嚟嘅啫，我一個人睇住嗰個仆街仔已經夠辛苦噶啦，而家仲要我帶多你呢個靚妹仔，唔好越幫越忙啦，唔該你。仆街仔唔係講緊我係嘛？咁你又唔好睇小人哋，話晒啊，佢都出面見過大風大浪啊，有佢喺度，我哋至少可以分工合作，每人睇住一隻 S 咯。屌，你當我傻噶？唔係咪鬼隊？憑你嗰個妹妹仔搞掂隻 S 咩？呢排都好似多咗好多冤魂喎，喂，搞咩上面咁撚亂啊？總之你哋啊，做好你要做嘅嘢啊，到陣時唔好麻煩到我。呢個死老嘢真係好煩啊！真係想塞啲屎落去把死人口，你點忍佢噶？唔係點啊？同佢隻抽啊？我又唔夠佢抽。冇鬼用啊你！算啦，唔講佢啦。條友呢8樓暫時就好平靜嘅，不過就冇出嚟咯。哦，唔似佢噃，做咩突然間咁靜嘅？冇嘈嘈閉啦咩？可能佢自己知道自己搞唔出啲乜啩，目前睇嚟都幾正常嘅。睇下上頭個判決書嚟咗，咁咪可以鬆一口氣咯。佢喺規則區嗰陣做乜會發癲嘅？上頭呢仲調查緊嘅，不過我睇有撚排都未有答案㗎啦。而家嗰邊啊，搞到烏煙瘴氣咁嘅款啊，一時三刻啊都唔可以恢復到噶啦。咁其他犯呢？嗰區呢，大部分啲鬼呢都俾佢食晒噶啦。啊，有幾隻同佢一齊抌咗過嚟咯。啊，而家嗰件咁嘅白卡仔啊未醒嘅，其他2隻 A 呢就放咗喺7樓嗰邊咯。咁我主力睇邊子啦，其他就交翻俾你哋。嗱，佢係喺8樓，你睇飽佢啦。喂，話說呢棟昌榮樓，你係咪有佈置過啊？我記得之前唔係咁樣噶喎。哦，個仆街仔整噶嘛，話想要呢個昌榮樓多啲新氣咁話。係咩？都幾唔錯啊！搞掂晒，佢見到一定好開心啫。李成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哇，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嘅。呢樣我諗住俾個驚喜你啫嘛。驚喜？俾我噶？之前聽你講你都未過過中秋嘅，所以我將昌榮樓呢度佈置咗一下，你過嚟睇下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啲係咪你一個人整噶？係啊，我喺雜物房嗰度搵到啲燈籠啊，估唔到真係俾我搵到之前留得落嚟嘅。咁睇嚟真係有啲中秋氣氛嘅。我都覺啊，唉，真係懷念細細個攞住個紙燈籠喺大廈周圍走嘅日子。仲有啊，玩蠟燭嘅時候啊。你確定你真係玩蠟燭而唔係煲蠟？唔知呢，不過我細個嗰陣時成日都一個人，可能冇玩到咁癲啩。多謝你啊！多謝我啲咩啊？多謝你咁在意我隨口噏嘅嘢，就算係我以前啲男朋友都冇咁 care 過我感受。唔開心嘅嘢唔好再記住啦，從而家開始就開心翻啦。咁你呢？你會唔會都可以忘記以前唔開心嘅嘢啊？以前啊，
我唔想去諗以前嘅嘢啊，我淨係知道我而家會好努力咁做好呢份工，咁樣我就會覺得自己有啲用。你已經做得好好啦。但係可能因為石賢小姐同大家都咁信任我啫。我相信㗎，你都要相信自己啊。但係你搞到昌榮樓咁樣，唔怕陳伯鬧你咩？點解會鬧我啊？喂，我呢啲叫活化公屋喎，呢棟大廈成日都死氣沉沉咁，而且啊呢度啲住客就得返你同賴小姐兩戶人啦，邊有驚有人投訴啫？我好中意啊。哦，中意就好啦。咩聲啊？唔知呢，我落樓睇下。小心啲啊。我會噶啦。哇，咩料啊？個大堂黑掹掹咁嘅，唔對路喎。呢個勢似一陣有啲咩會彈出嚟嚇我咁喎。唔驚，鬼唔驚嘅，鬼一啲都唔得人驚。大膽啲啦，李成。今時今日嘅我同以前唔同噶啦，先 check 下保安室嘅電箱先。太黑啦，燈又唔着，唔通真係停晒電？喺呢度啊！咦，鎖住咗嘅？唔通要揾鎖匙？哇，頂！耶！着翻晒。咦？點解又熄翻燈嘅？奇啦，冇跳掣嘅喎，咩事啊？哇！咩啊？哇！又係嗰啲聲啊！喺出邊咋？喂，係邊個啊？七樓？邊可？靚女，你着唔着710啊？死開啦！你好恐怖啊！你唔好睇我咁啦，我好溫柔噶。過條梳士。咦，兩伯，你個單位唔係呢邊喎，對面啊！哎呀，老母！呢棟樓雖然舊咗啲，哇，咩事啊？呢班人係？喂，你上嚟做咩？陳伯，你嚟得啱啦。哇，咩料啊？你話佢哋啊，咪新搬嚟嘅住客咯。新住客？點解無啦啦會有新住客噶？唔係話就係拆嘅啦咩？呢度？喂，你問我問邊個？總之呢啲人啊，都係住一陣嘅啫，你冇理咁多啦。吓？喂，點都要知道啲前因後果係嘛？
心咩你準備啫？呢啲人又唔關你事。咩唔關我事啊？我係保安，佢哋係住客。咁呢層你就唔使擔心啦，7樓8樓都唔係你管嘅。咩叫唔係我管啊？我唔使理佢哋噶。係啊，呢2層嘅人你唔使理啊。咁仲使唔使收呢班人嘅嗰啲搬遷同？人哋啱啱搬嚟啫嘛，收咩同意書啊？唔係我，咁係邊個啊？哦，痛你個頭啊！我介紹個人俾你識。喂，靚仔，你啊，過嚟。靚仔，佢係呢度係邊度啊？喂，靚仔，起身。啊？呢度係？唔好四圍望啊，望我呢邊。你係咩啊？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唔記得我係邊個喎？陳伯，記得我係邊個啦嘛？唔好講咁多嘢。你而家喺呢度個保安員，平日呢，你就唔好周圍走，喺呢層就得噶啦。記住，我係保安，唔好要我重複得唔得啊？呢度叫昌榮樓，本來就係要拆噶啦，因為有啲嘢呢就延遲咗。昌榮樓要準備拆。總之，大廈其他地方你冇乜嘢就唔好四圍行啦。呢度有另外一個同事，平日呢，你撞到佢呢，當見唔到佢就得噶啦。你意思我只係需要守住7樓，其他人同事都唔使理，係咪？就係咁啦，估唔到你都幾時 mark 噶喎。除咗咁，我仲需要負責啲乜？冇啦，冇嘢啦，冇嘢啦，你快去巡樓啦。嗰啲住客啊，都係新搬嚟噶，你去認識下啦。好嘅。我介紹個人俾你識。喂，靚仔，你啊，過嚟。喂，我叫你啊。咦？吓？點啊，陳伯，有咩吩咐？呢個呢就新嚟個保安。嗱，你2個今日開始就係同事啦。1樓到6樓呢，都仲係你成你睇嘅，7樓呢，就由你嚟睇，明唔明啊？你叫李成，我叫范宇啊，啲 friend 都叫我白飯魚。白飯魚？咁得意嘅個名。總之係咁啦，你冇留翻啲蘇州屎啊，要我同你問啊，特別係你啊。吓？盡量啦。我都唔知而家發生緊咩事。咁嚴嘅？人哋啱啱先嚟返工，使唔使咁惡啊？陳伯呢係咁噶啦，好難相處噶，你唔好放開心啊。我完全冇放開心，反而幾 surprise 呢度都有官僚主義。呢度啊，一直得我一個人做嘢咋。嗰個陳伯啊，咩都唔理噶。我本來呢都冇諗住會有新同事嘅，係估唔到本身啲住客呢都搬得七七八八噶啦，突然間又話有啲新居民同埋新保安入嚟，真係搞笑。我有聽講過陳伯話呢度就嚟拆，係咩意思啊？咦，佢冇詳細同你講嘅咩？呢棟大廈賣咗俾嗰啲發展商要重建啊嘛，就嚟拆噶啦。我哋要喺拆之前呢請走晒啲住客咯。
之前阿陳伯就一直督促我，叫我快啲收晒啲住客嘅同意書。唉，終於就係收齊啦，突然間又話發生啲咁嘅事。同意書係咩嚟噶？哦，類似協議嗰啲咯，即係 make sure 你快啲搬走嗰啲咯。不過如果而家 hold 住咗，都可能係好事嚟嘅，代表棟大廈唔使咁快拆，咁住喺呢度嘅人咪唔使咁快搬走咯。睇你個樣，似乎有啲令你唔捨得嘅人喎。哦，冇啊，冇嘢。咁呢個保安員其實最主要係要做啲乜？我未試過做保安，我都唔知其實係點。其實係冇乜特別嘅，每日幾個時段咁巡個圈咁咯。我哋呢就有本簽到簿咁樣，咁啊上面簽個名咁。一陣我帶你行個圈啦，咁你就明噶啦。陳伯好似唔想我同你有接觸咁，你咁做佢會唔會怪你啊？你都去做咩啊？嗰條老坑啊，咩都鬧噶，由佢啦。而且7樓8樓我都未巡過，之前呢2層呢冇人住噶嘛，我都想順便識下啲新住客嘅。就係咁咋？我仲以為再辛苦啲，唔怪得啲保安員阿伯成日喺度瞓覺啦。係啊，不過有時候呢就要回應下啲住客需求咁咯，有時又換下燈泡或者泵下屎坑咁咯。唔係啊嘛，馬桶都要洗埋，講笑就話。有啲嘢呢，我唔知應唔應該同你講好。你都講到出口啦，直接啲啦。我都唔知點同你講啊！你信唔信呢個世界有鬼啊？吓？唔信啊我以前都唔信㗎。冇唔信，但係點解突然講起呢個話題？因為呢棟大廈有鬼啊！哦，真定假啊？呢度係猛鬼大廈？嗱，第一次聽呢，肯定覺得離晒譜噶啦。但係我冇講大話噶，呢度真係好多鬼啊！你見到鬼？睇到啊！而家你後邊就有一隻啦。不過你唔使驚噶，既然你都睇唔到佢哋，佢哋應該唔會傷害你嘅。睇嚟你真係見到鬼喎，但係你好似好淡定，唔覺得你驚嘅？其實我驚到死啊！不過最近我都要習慣呢種恐懼，咁先可以盡我所能去幫到佢哋咯。你咁講，我真係唔明啊！哦，你係呢度嘅保安啊？哦，我係新搬嚟嘅，我姓張啊。你好啊，我叫李成啊。我姓范。范生，我同個女天恩呢，今日先啱啱搬嚟，人生路不熟，之後要拜託你啦。其實我都係新嚟噶，嗰位李成先係呢度嘅資深保安員。咁啊真係好啦。喂，天恩，你出嚟同呢位保安大哥打聲招呼啊。天恩佢呢就冇咩朋友嘅，我哋又啱啱搬嚟呢度冇耐，所以真係拜託范生你多啲照顧佢啊。做朋友好啊，我都中意識新朋友。啊，呢個肯定係保安哥哥仔啦。喂，係幾靚仔噃，不過生成咁做保安，嘥咗你啦。你哋真係好熱情下，咁以後就拜託兩位靚女關照啦。咦，真係識講嘢嘅啫你。呢班新住客我真係熱情，但係呢就只對范宇熱情，對我就當我透明，即係同人唔同命啊！唉，靚仔真係大晒嘅。喂，哥仔，咦？你叫我啊？
唔係叫你，我仲可以叫邊個啊？你係呢度嘅保安？哦，係啊，我同嗰邊嗰位高大靚仔都係昌榮樓嘅保安嚟嘅。我梗係知佢係邊個啦，我而家問緊你啊。呢度嘅看守人係邊個啊？看守人？唔係你？你有上司噶嘛？哦，你講陳伯係嘛？陳伯？陳強啊？乜原來陳伯叫陳強啊？哦，我第一次聽住噃。咁樣講，你哋係識佢嘅？算係啦。咁除咗我哋之外，本來仲有邊個喺度住喎？原本啊？哦，即係話除咗新搬嚟嗰班住客，仲有2樓嘅賴小姐同埋6樓嘅石賢小姐咯。唔係講呢啲，我係話嗰啲有等級嘅。算啦，唔好浪費啲時間喺佢身上啦。佢擺喺度明知係白卡仔一個，佢唔會知噶啦。咁邊知佢喺邊度？至少要知道佢喺邊度。唉，冇你嘅事啊！搞咩啊？呢2個女仔講啲嘢莫名其妙咁嘅。還俾我！哇！發生咩事啊？佢搶咗我啲嘢啊！企喺度，俾翻條鏈我。我都嚟幫你。喂，你冇嘢嘛？個女人呢？佢搶咗我個平安扣，然後行咗入去708號室裏邊。咁我哋去問佢攞翻啦。等陣，我喐唔到，我要唞一唞。你做乜突然間咁啊？覺得邊度唔舒服啊？唔知，我覺得好暈，可能係因為呢陣味。氣味？哦，呢啲燒香嘅味啊？可能係啩？唔得啦，我覺得我全身都開始冇晒力咁。咁你喺側邊休息下先，我同你去攞翻條鏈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有冇人啊？喂，你啊，頭先係你搶走我同事啲嘢嘅係咪？咦？
變翻正常喎。你響度做咩啊？呢位善信，你都係嚟聽道嘅？聽到？唔係啊，你又係新搬嚟個？我係呢度昌榮樓嘅保安。哦，原來係保安。係啊，我啱啱搬入嚟嘅。你嚟我哋神殿係為咗咩事㗎？神殿？我頭先啱啱追住個女人嚟到呢個單位咯，佢攞咗我同事嘅平安扣啊，我想問佢攞翻咋？女人？冇錯，頭先我入嚟嘅時候呢，道門係開住嘅，然後呢，就見到個女人喺呢個神壇面前打咗，但係突然間呢，佢又唔見咗喎。係佢攞走你朋友嘅嘢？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哋。我諗佢唔係有意嘅。咁都唔叫有意啊？喂，佢當住人哋面搶走啲嘢喎，咁同老笠有咩分別啊？佢嘅行為舉止係有啲怪，因為佢嘅精神狀況係有啲問題。係嗰啲問題啦。精神問題啊？咁啊？咁唔該你好好睇實佢啦。如果佢仲係咁樣周圍搶人嘢就麻煩啦。佢係你屋企人啊？唔係，佢唔係我屋企人。咩啊？咁點解佢會喺你屋企嘅？我呢度對所有人都開放㗎，只要你願意嘅話都可以嚟。天女嘅門永遠為任何人而打開嘅。天女？佢還返俾你哋，我代呢位女施主同你哋道歉。哦，好啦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歡迎你嚟學習天女嘅教義。喂，你冇嘢嘛？好好多啦 ，sorry， 搞到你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。會唔會真係燒香嗰啲味啊？燒香味又好似係喎，呢陣味好熟，令我記得我條鏈你拎唔拎得翻？係咪呢個啊？我攞翻嚟啦。好彩，唔該晒你。做咩？你好在意呢個扣？咁啱呢，佢令我諗起之前嘅一個住客咯。佢條頸都係戴住類似咁嘅平安扣噶，不過你戴嘅呢個平安扣顏色唔一樣。唔好喐！唔好喐，點解啊？唔好亂喐啊！你聽我講，唔好亂喐住。你睇到嗰啲嘢喺我隔籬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總之你唔好亂喐啦，你 keep 住個姿勢啊！紅姨，你聽到我講嘢嘅嗬？呢個唔係你啲珠寶嚟噶。佢係新嚟嘅保安啊，個平安扣啊係佢嘅嘢嚟噶。你同佢講緊嘢啊？有用嘅咩？我唔知啊，總之而家及住你啦。紅姨，你係咪有嘢想我幫啊？你可以話俾我聽㗎。
真係得人驚啊！呢隻鬼叫紅衣，睇嚟你見過佢嘅喎。係啊，佢唔係就係住喺呢棟大廈嘅其中一隻惡鬼咯。雖然佢一直都冇傷害過我，但係頭先真係好驚險啊！我第一次見到紅衣呢，真係想攻擊我哋啊！其中一隻啫，呢度到底有幾多隻鬼啊？好難想象一棟樓會有咁多鬼怪怪喎。哇，多到我數唔晒啊！我都係嚟咗昌榮之後先識導師大叔嘅，佢幫我開咗眼之後，我先開始見到噶。我都唔知咁樣叫正常定唔正常。我睇呢一度一啲都唔正常，完全唔似一棟普通嘅大廈。不過自從見到鬼之後，我明白到好多事，覺得鬼雖然恐怖，但唔一定係衰嘅。喂，你兩個自浸喺度做咩？唔使做啊？陳伯，我講過啊，7樓唔使理你㗎，你上嚟做咩？范宇佢啱啱嚟報道啊嘛，我咪帶佢周圍熟悉下環境咯。你同意書啊收翻晒嚟未啊？未收晒啊？你仲咁得閒理其他人嘅嘢？啊，得啦，我而家落樓啦，好未？咁我走啦。唔使擔心，我自己搞得掂噶啦。咁陳伯，我都去巡樓先。你同我企喺度做咩事？我唔理你之前做過啲乜嘢，亦都唔想知道你嚟到呢度嘅理由。我只係關心你會唔會喺度搞事，有冇出咩蠱惑，唔好喺呢度行差踏錯。如果唔係，你唔會再有第二次機會，你都唔會再有啲咩機會。第二次機會？你知乜嘢啊？哇！成朝發生咁多事都有嘅，又有新住客，又有新同事，仲有新嘅鬼添。1至6樓嘅居民呢，就得翻石賢小姐同賴小姐。石賢小姐就唔講住，但係賴小姐份同意書照計佢話會俾我噶噃。之前佢講過，佢話就嚟搬噶，直接問下佢啦。咦，怪啦，點解呢個4樓平台個感覺同以前唔同咗咁嘅？好似多咗啲嘢喎。啊，乜之前呢度有咁多鋪頭嘅咩？點解冇印象嘅？你喺度自言自語做咩啊？哦，冇啊。我好似冇見過你嘅噃。你都係新搬嚟嘅住客係咪？大概啦，你都可以咁認為。原來係咁，我喺度保安員，我叫李成。你住幾號單位噶？吓？幾號單位？點講呢？我係住喺呢度嘅。昌榮街坊福利會？哇，幾時多過咁嘅招牌啊？唔係喎，呢度本身唔係雜物房嚟嘅咩？雜物房係啊，其實本來係福利會，後嚟冇人咪變咗雜物房咯。但係而家呢，又變翻做福利會喎。哦，咁我明啦。吓，講成咁你都明啊？呢棟大廈本來係冇剩幾多人啊嘛，所以咪閂門咯。嗱，而家呢，人就變翻多，所以你咪重新翻嚟服務啲街坊咯。我明嘅。你真係好鬼醒目嘅啫。所以你係呢個福利會嘅職工啊？其實福利會係做咩噶？你好多問題喎。真係要講嘅話，咪搞下啲民居活動啊、興趣班嗰啲咯。你唔係喺度揾到啲燈籠先將棟樓佈置到咁嘅咩？Sorry 啊，我冇問過擅自咁佈置添。我都係想裝飾下呢棟死氣沉沉嘅大廈噶啫。你點稱呼啊？我姓關。哦，關姑娘，有咩需要幫手呢？你可以直接揾我噶。關姑娘，你叫我關小姐得啦。而且邊個幫邊個都未知。不過你同傳聞中一樣啊吓，
咁鬼熱心。傳聞？之前好似唔覺有咁多符嘅噃。天地有正氣，大力金剛，急急如律令，起！喂，賴小姐，賴小姐做咩要將屋企附近地方搞到咁啊？佢發生咩事啊？都係要問下佢先得。賴小姐，我係保安李成啊，我知你喺屋企嘅。咩事？賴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好耐冇見過你出門咯。我出唔出門口關你咩事？唔係啊，我驚你出咩事啊嘛。我冇咩事啊，走走走。等陣，又點啊？我其實係想問你呢，關於嗰個搬遷同意書嘅嘢啊。你之前咪講你會即刻搬嘅。唔好煩我啊！我而家走唔到啊！哇！咩事啊？咩聲嚟㗎？鬼啊！你哋係邊個啊？我喺呢度保安嚟㗎咋？你哋係咪有咩事啊？你同個女人係咩關係？邊個女人啊？頭先同你講嘢嗰個女人啊！賴小姐，喂，我同佢咩關係都冇噶，我淨係想收翻佢份同意書先揾佢噶咋。咁你做咩見到我就走啊？驚噶嘛，點可能唔走啊？驚！你哋因乜解救要向我顯現啊？係咪因為有咩麻煩啊？有冇啲咩係想我幫手噶？報仇！我要你同我哋報仇！報仇？同邊個報啊？就係嗰個女人，同你講嘢嗰個女人。佢害到我哋好慘。賴小姐，佢點樣害你哋啊？係嗰個女人殺死我哋，你要幫我哋報仇。唔係嘛？佢殺咗你哋？佢同你哋有咩關係啊？咩話？佢居然將你哋一個個……呢個血海深仇，唔可以唔報。但係
你話報仇？點報啊？我殺咗個女人佢。吓？點得啊？咪即係要我做殺人犯？你唔願意？你哋唔好咁啦，點解要將我牽連喺你哋嘅瓜葛裏邊啊？既然你哋有能力要挾我，做乜自己唔殺咗佢啊？我殺唔到佢，佢唔知喺邊度揾到護身嘅法器，又揾到個道士喺佢屋企附近接晒啲咒語，我哋根本冇辦法買到佢身。但係就算係咁，叫我幫你哋去殺人喎。你究竟幫定係唔幫？幫，我幫啊！我要嚟殺咗個女人，如果你做唔到，我就會殺咗你。吓？點解要咁啊？吓？咁我點算啊？大叔，你喺咪度啊？喂，點啊你？聽到你把死人聲都唔慌有好嘢啦，唉，入嚟啦！做乜撚啊你又？好撚差喎你啲面色！大叔，你今次要救我啊！我又舐嘢啦！又舐？你舐乜撚啊？而家唔係已經習慣咗見鬼嘅啦咩？做乜撚大驚小怪啊你？唔係啊！今次有啲唔同啊！有對鬼母子喺我面前顯現啊！佢哋威脅我，要我殺咗賴小姐啊！邊撚個賴小姐啊？唔係就係而家住喺3樓佢奶奶屋企嗰個女人咯，佢叫賴美惠啊嘛！嗰條八婆係嘛？你話兩隻鬼想搞鳩佢做咩啊？詳細係點我唔知啊！總之佢警告我，如果唔殺咗佢，就會殺咗我啊！咁點算啊我？咁撚惡，咁你殺撚咗佢咯？咩話？殺人要坐監噶？嗱，你唔殺佢，啲鬼就會殺你噶啦，唔係佢死就你亡。喂，你講個意咯？我而家俾惡鬼威脅喎，點解佢哋會用呢啲咁嘅方式嚟威脅人噶？屌，鬼同人其實有親分別咩？人有好壞，鬼都一樣嘅啫嘛。咁啱你撞住隻壞鬼，有咩出奇啊？又係你話鬼同人顯靈係因為有訴求嘛？咁而家佢叫我去殺人喎，點可能實現啊？咁你想點撚樣啊？我就係唔知點算先嚟問你。咁你有冇諗過點解隻鬼要你幫佢報仇噶嘛？我點知啊？隻鬼話賴小姐害死佢同佢個仔啊！可能係因為賴小姐做一步設置咗啲符咒之類啩，所以啲鬼咪埋唔到佢身咯。哦，咁啊簡撚單啦！嗱，你又唔使親手殺佢噶，你將我啲符拎走佢，咁你叫嗰對母子落手咪得咯。你唔好唔仆街啦，咁咪即係做殺人幫兇。如果我哋報警呢？嗱，警察捉走賴小姐，咁咪一石二鳥咯，既可以將佢繩之以法，又可以攞到佢搬遷同意書。喂，你撞鬼啊！而家報警有鳩用咩？點解啊？如果假設嗰對兩母子係俾人係咪懟冧嘅，咁死亡現場咧就一定係昌榮樓呢度啦，係咪？既然係咁啊，啲差佬一定已經係喺度查過噶啦，都揾唔撚到證據，咁賴美惠梗係仲可以喺度噶啦嘛？係喎，唉，咁啊睇嚟行唔通啦。我睇你咧都係唔信嗰兩母子噶啦。嗱，冇證據咧，去揾證據啦。啲差佬揾唔到嘅，用你嘅能力可能揾到咧。
阿伯，你睇緊乜嘢？阿信，你做乜翻嚟都唔同我講聲啊？阿信，你係我個仔啊嘛？吓？你係我個仔阿信，唔係咩？唔係啊，我唔係你個仔啊，我喺呢度保安，我姓范噶。阿信，你今日會留喺度食飯嘅嗬？我都話咗我唔係你個仔咯。阿伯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啱啱搬嚟噶嗬？係啊，話臨時俾個地方我哋住住先，我咪搬入嚟咯。我就係想知呢樣，你係咪之前發生過咩事？點解突然間搬嚟呢棟大廈？之前點啊？記得翻啊？唔記得啦。咁你今晚係咪會留喺度食飯啊？小姐，你方唔方便啊？我想問你啲問題。咩事啊？我之前住邊？冇住邊啊？咩意思啊？你之前點都有個地方落腳啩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？點會唔記得啊？唔好問我呢啲嘢啦，我哋都冇熟啫。你隻手受咗傷喎。我冇嘢啊。唔得，呢個傷口點嚟噶？要快啲處理，如果唔係就發炎啦。得啦，我去搵藥箱先，你唔好行開，我好快。李成，咦？范宇，你做咩苦瓜乾咁樣？哦，冇咩，煩緊啲嘢咯。你點解喺度嘅？搵我有事啊？我想問大廈裏面有冇急救箱之類？急救？點解要呢啲嘢啊？你受咗傷啊？唔係我，係七樓有個住客隻手流血，想睇下有冇紅藥水之類嘅嘢幫佢消下毒啫。哦，保安室有個藥箱嘅，我攞俾你啊。好啊，你拎完上嚟705啊。我拎咗個藥箱過嚟啦。咁走啦，佢隻手一直流緊血，有幾個傷口仲有啲深。淨係得啲紅藥水同紗布，止唔止到血㗎？我唔去醫院，唔可以去醫院啊！你啲傷口如果唔好好處理嘅話，會好容易有細菌感染㗎。而且你依家都未止到血。總之我唔會去醫院啦。咁但係你係點受傷㗎？佢話佢唔知，有時醒翻就發現自己流緊血，又或者突然之間好似俾嘢拮咁。有冇人同你一齊住㗎？會唔會有人整親你啊？冇，我自己一個人住。一個人住，咁即係唔係家暴之類㗎啦？傷口淺嗰啲我貼住膠布先，深嗰啲就同你消下毒。多謝。咁怪嘅？喂，你冇嘢啊？冇，我四圍睇下啫嘛。好啦，啲傷口我都處理咗，而家應該 OK 啦。多謝你。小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
你最近有冇發現間屋度呢？有啲唔對路嘅嘢啊？唔對路？你指咩啊？除咗你身上無啦啦會出現啲傷口之外，有冇一啲唔係好對路嘅嘢發生過啊？我搵到張相啊，裏邊呢個邊個嚟㗎？喂，你點可以隨便抄我啲嘢㗎？Sorry， 我唔係特登㗎，佢就咁喺地下咋。呢個男人係邊個嚟㗎？佢係我以前男朋友，我哋已經分咗手啦，咩關係都冇。我有啲攰啦，你哋可唔可以走先啊？咁我哋都唔打攪你啦，你休息下啦。有咩可以？喂，你頭先睇唔到咩？吓？睇唔到咩啊？我反而想問你，你係點樣發現佢受傷㗎？巡樓嗰陣無意中見到，我見到佢全身都有傷口，但係佢又唔處理，睇唔過眼，咪幫下佢。嗰啲傷口睇嚟唔似係自己整親㗎。都係自殘嘅話，都冇理由會用呢種方法，而且佢話佢自己一個人住，唔對路啊！萬一係有啲咩特登整傷佢嘅？你估得冇錯，佢係俾鬼整。咩話？你點知啊？如果真係啲鬼搞嘅，嗰個女仔係咪經歷過啲咩呢？所以你係真係睇唔到，咁就怪。吓？睇到咩啊？頭先嗰度有啲咩啊？算啦，就算同鬼有關，你點會有興趣？正常人聽到有鬼唔係應該走夾唔唞？你當自己驅魔人啊？冇咁誇張。不過自從睇到鬼之後，我的確對鬼嘅嘢有啲敏感嘅。咁為難自己就唔好啦。你又唔係道士，唔知有咩危險就唔好中個頭埋去啦。咁又係。你記唔記得嚟昌榮做保安之前係做啲咩？我之前做文員仔咯，不過之後俾人裁員就冇份。至於點解你呢度做保安啊？我好似唔記得咗啊。我都估到你會唔記得，就算你係點樣做到呢度嘅保安，你都應該冇印象啦，係咪？真係唔記得啦，可能有人介紹我嚟做臨時工啩。我失咗業之後，一直都冇咩收入嘅。咁做咗呢度保安之後，你有咩經歷啊？可以你就從頭到尾講我聽下。你居然有興趣聽啊？點講好呢？昌榮呢度啲鬼啊，多到數都數唔晒啊！不過其實大部分我都只係見過一次啫，好多都記唔清咯。呢啲只有一面之緣嘅鬼呢，同我冇得交集，又唔會同我講嘢，又唔會同我對望，最多係俾我睇到啫。雖然我就唔明白點解佢要俾我睇到，可能咁啱得咁巧啩。但係有啲鬼係例外噶，你可能唔止一次見過佢，唔單止可以同佢講嘢啊，而且佢可能有嘢想同你講添啊。例如嗰位紅衣，佢例外嘅。雖然佢有出現，但係佢從來冇同我講過嘢噶。啊，仲有其他，我曾經因為唔小心激嬲咗啲鬼，佢哋想要殺我。咁你係蛋沙毛喎，有危險都唔識閃。最初唔係諗住咁噶，我都唔知點解最後會變成咁嘅。不過我都有幫啲鬼完成心願噶。但係咁講法，你對陰陽眼唔係一出世就有，你幾時開始見到鬼？我係嚟昌榮之後先有噶咋，係一樓導師大叔幫我開眼嘅。喺之前啊，我根本未見過鬼。一樓住咗位道士，原來係咁，係佢幫你開眼先見到鬼。道士大叔話佢係為咗着想先幫我開眼噶咋，到而家我都唔知點解咁樣叫為我着想啊。不過有咗呢對眼之後呢，我就明白好多關於陰間嘅嘢，包括鬼係咩啦，鬼點解會陽間出現啦。點解啊？
人死咗就變成鬼啦。如果有鬼心願未了呢，佢哋未必肯落翻陰間，咁就會繼續喺陽間徘徊咯。有啲鬼啊，好大怨念噶，佢哋呢就會變惡鬼，破壞陽間嘅秩序。但係無論邊種鬼都好，如果唔肯翻陰間嘅鬼，一般都係因為有心願未了。完成心願？哦，所以你係就想幫啲鬼，因為佢哋解除心結之後就會走。但係點區分係惡鬼定係普通鬼？唔通一眼望埋去就分得出佢哋有冇怨念？我要了解過先知啊。但係呢，道士大叔咁樣就唔同啦，佢一眼就睇得穿噶啦。佢話 level， 你可以理解為好似啲 boss 有唔同 level 咁咯，就好似佢哋有唔同力量咁嘅，就由 C 級咧最低開始，一直到最高就係 S 級咁咯。S 級就指好勁嘅鬼啦，係咪？我淨係聽講咧 S 級嗰啲鬼咧好難收服噶，佢哋可能有好大嘅心結解決唔到。咁我而家明你點解對啲鬼咁執着啦？點解啊？連我自己都唔知啊。因為你好人咯，唔單止對人，就算鬼你都會想幫。咦？嗰個佢做咩突然咁緊張？鄭小姐？邊可能啊？鄭小姐佢唔係，唔會啊？唔通我睇錯？3樓？頭先我唔係向上行嘅咩？點解會喺3樓嘅？佢走咗入去呢個單位喎，唔會真係佢啊嘛？但係唔係喎，嗰件真係佢嘅校服嚟嘅喎。鄭小姐，係咪你啊？唔通我真係認錯人？但係如果係真嘅，佢嘅鬼魂回魂翻嚟。鄭小姐啊，係咪你啊？係咪真係你啊？哇！你唔係鄭小姐嚟喎，
你哇！痛到你！我就知佢冇可能咁安分。你起唔起到身啊？關姑娘，你點解會喺度嘅？係關小姐啊，係關小姐。呢個問題應該係我問你先啱啊！你點解會喺度嘅？我巡樓咯，然後真係頂你唔順啊！肥佬冇同你講呢一層唔可以入嚟嘅咩？呢層係指邊層啊？唔俾人入嚟，即係唔俾邊個入嚟啊？就係你咯，呢度8樓啊，你哋唔上得嚟噶。呢度係8樓？我都唔知應該讚你勇敢啊，定笑你蠢。兜口兜面見到隻惡鬼都唔識閃。如果唔係我見到啊，頭先你就俾佢打死咗啦。對唔住啊！你唔會咁天真，以為所有鬼都可以溝通啊嘛？我冇啊！你嘅事我都聽過啦，就係因為肥佬同你講咩，你見到鬼都係有原因，所以你而家諗埋一邊啊！肥佬，你講道士大叔啊？唔係佢仲有邊個啊？我知你有咩同意書要收翻，咁你咪專心搞掂呢個任務咯。啲鬼根本唔使你嚟處理嘅。之但係嗰啲鬼會刻意喺我面前顯現喎，而且大部分都係因為佢哋有心願未了咯。你真係好傻好天真啊！你覺得所有鬼都要你嚟幫啊？你當自己係咩啊？阿拉丁神燈啊？係咪？我又冇咁諗。請問你見過幾多隻鬼啊？10隻、20隻定100隻啊？昌榮樓呢度嘅鬼係咪可以代表全世界嘅鬼啊？我唔知啊。就係咯，你都唔知，咁你點肯定所有鬼都唔會害人啊？你覺得佢哋全部都好可憐，個個都要你幫手？總之，我就提醒你一次，遇到危險就好閃啦。如果你唔想死嘅話，見到鬼就同佢哋保持距離，咪傻下見鬼就撲埋去。咁做係為咗你自己，明唔明啊？喂，點啊？發咩吽哣啊？冇，我諗緊你講嘅嘢啫嘛。咁就好啦，加油啦！你喺度嘅日子應該唔會好耐噶啦。而家最緊要係將剩低嘅同意書都收翻嚟。關姑娘，你講嘢做乜咁似陳伯嘅？邊度似啊？提醒你咋？咁你又點解會喺8樓嘅？呢個你唔係大聲嗌咩？我聽到咪上嚟睇下咯。但係你都見到鬼啊？我係可以見到鬼啊，咪多得肥佬幫手咯。原來係咁，又係道士大叔啊！唉，我就知噶啦，佢係最中意玩人隻眼嘅。就係咁咯。之但係，我覺得你嘅身手咧，比道士大叔仲要敏捷喎。頭先你用嗰個咧咩武器嚟噶？好似好勁喎。呢層呢條鏈叫鎖魂鏈。我曾經咧就學過啲茅山法術咁，即係好似電影裏面道士隔籬個助手咧，所以咪知少少咯。茅山法術啊！哇，咁勁！林正英嘅戲啊，我細細個睇到大噶，裏邊嗰啲人全部都係咁嘅戲法嚟噶，好勁噶。喂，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唔可以外傳噶。咁又係，咁又係。
可惜啊，如果我識法術就可以自保啦。如果唔係啊，再撞翻頭先嗰啲咁嘅鞭子鬼，唉，我就冇咁好彩啦。呢個你拎住啦。你俾把鉸剪我做咩啊？你唔係話自己冇自保嘅嘢咩？呢個俾你拎住啦。如果再見到鞭子，你會知點做噶啦。係你啊，入嚟啦。吓？入去啊？點啊？又唔係冇入過嚟，怕醜啊？唔係。咦？石賢小姐，你執緊嘢啊？都要清咁啲唔要嘅嘢啦。你要搬啊？呢度都要拆啦，我搬唔係好自然咩？哦，真係啊？你唔想我搬？我梗唔想你搬啦。你笑咩啊？笑你咯。我有咩好笑啊？作為呢度嘅保安，你嘅責任就係收翻住客嘅搬遷同意書，但係你同我講你唔想我搬。作為保安，我梗係有義務要收你份同意書啦。咁你話唔想我搬，係用咩身份嚟同我講噶？我決定辭職啦。應該話我根本冇咩老闆，所以都冇話辭唔辭職。總之我決定唔做呢行啦。真係嘅？唔再？唉，咁就太好啦。好咩啫好？我仲愁緊啊，冇嘢做即係冇錢，冇錢點生活啊？你養我啊？好，冇問題。答得咁口響，你靠咩養我啊？我平時都唔點使錢嘅，我可以成份糧攞出嚟噶。如果唔夠，我再去打工咯，冇問題嘅。做咩牛咁眼咁望住我啊？你知唔知自己啱啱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知啊。唔好亂講嘢，你搞掂好自己啲嘢先啦。而且我唔係嗰啲攤大手板問人攞錢嘅女人，我自己識養自己。我梗係知石賢小姐你可以自己照顧自己啦。所以呢，你嚟搵我想講咩啊？唉，又俾你睇穿晒添。係咪每一次遇到啲咩事，我嚟搵你都會麻煩到你啊？點解會咁諗？你咁信我，如果同我傾，你會可以放鬆啲，我都會覺得開心。真係啊？其實最近係有件事，估唔到你呢排經歷咗咁多嘢，點解唔早啲話我知呢？我都唔想人哋太我擔心噶嘛。遲早都會擔心噶啦，早啲知就早啲可以一齊分擔啊嘛。咁之後你諗住點？我都唔知之後點算啊！唔通要我去搵賴小姐嘅犯案線索啊？咁但係講嘅易啫，點搵啊？一個人都唔知點入手好。嗰個李道士咁怪噶，雖然知道大廈裏面有鬼搞事，點解今次佢就唔肯幫你嘅？佢就係咁噶啦，如果唔係真係有嘢發生啊，佢先唔得閒插手理我啲嘢。唉，唔好咁頹啦！如果嗰啲鬼要要挾你，咁就唔好接觸佢哋，唔好俾機會佢哋利用你。咁我點算啊？佢哋可能會主動走上門揾我噶。見到就走啦，你又冇義務要幫佢哋嘅。
自己嘅安全最緊要，係咪？咁又係。冇諗咁多，我都唔想見到你咁煩，唔係所有嘢都要攬上身噶。你講得啱，我要試下放鬆下嘅，我唔應該苦惱一啲我解決唔到嘅嘢嘅。唔開心就嚟我呢度，我令你開心。放開我啊！放我出去啊！冇可能，你慳啲啦。你哋呢度根本就唔係啲咩規則地獄，咁樣困住我啊！太唔人道啦啩！你唔係真係覺得你值得俾人當係人咁對待係嘛？更何況你根本就唔係人。我根本就冇可能走得出嚟。其他囚犯都有一定嘅自由，點解偏偏要將我哋呢層？你以為你可以同佢哋一樣？你咁 Q 危險，而且而家只係暫時韞你喺度啫，等上頭判決落嚟就可以如你所願的走你啦。笑話，你哋淨係想拉我去宮殿啫嘛？你以為我唔知啊？知咁又點啊？你都只係可以接受㗎咋。好對唔住，你哋係韞唔住我嘅。我仲以為你會返嚟，如果有機會可以重新嚟過，我真係好希望可以更加努力去說服你，又或者用更加多嘅方法去阻止你。我冇辦法忘記你喺我面前死嗰陣時嗰個樣啊，就好似我身體裏邊都有忽肉俾人切咗落嚟，好痛，好痛，我好似完全感受到你感受嘅痛咁啊！希望你喺另一個世界都能夠開開心心啦，鄭小姐。話就話揾賴小姐嘅犯罪證據啫，邊有咁易啊？唉，點入手好呢？哇！點解會有隻鬼擋住㗎？要揾其他方法先得啦。我真係唔應該嚟3樓啊！阿婆，你敢走？做咩仲未殺嗰個賤人？我，你想包庇個賤人？如果你唔殺咗佢，我就即刻殺咗你。知，但係我仲未知應該點做啊！咩叫唔知點做？你想敷衍我？唔係啊，我點敢啊？但係阿賴小姐佢鎖咗入自己間房度啊，我根本都接近唔到佢，咁又點殺咗佢啊？你唔喺度保我條咩？你點會冇辦法趕佢出嚟？佢可能知道你哋想揾佢報仇啊，所以佢咩人都唔理，
總之講咩佢都唔聽啊！如果係咁，我就消殺咗你。唔好啊！求下你啊！我保安仔一個嚟㗎咋，唔值得你哋嘥力去殺我噶。殺你根本唔使費力。咁梗係啦，我意思咧，我唔值得你哋去殺，冇必要整污糟你哋對手啊嘛。所以你係唔想幫我殺佢？唔單止唔想，仲係唔得啊！都話咗啦，佢都唔肯出嚟，而且對所有嘢都好有防備咁樣。你作為一隻鬼啊，都冇能力殺佢，我點做得到啫？除非咩？我唔知啊，你哋可唔可以俾多少少時間我啊？我哋根本就唔想幫我報仇，你又呃我？我冇啊，真噶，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！嗱，我保證，我會將呢件事查個水落石出嘅，我一定會揾到賴美惠嘅殺人證據。如果到時做唔到，你哋先再殺我都未遲啦。我就俾咗2日時間你。如果你係想敷衍我冇事冇嘅話，我一定會翻嚟揾你，我唔會放過你嘅。點算啊？迪迪，食飯啦！陳師奶，唉，唔可以成日搞住石賢小姐嘅，我啱啱先離開佢屋企冇幾耐。點算呢？點算啊？咁我而家點算好啊？冇啦，唯有等鬼婆殺咗我啦！唉，我都只能夠認命啦。你好似好大㗎喎！梗係驚啦！你係第一次人，你究竟係邊個？我都想知，所以先想問下咗你。有你冇？你真係以為我入嚟？唔係，我只係對呢個地方好好奇。呢個有乜值得好奇啊？你一直都喺呢棟樓裏面。一直喺呢棟大廈係咩意思啊？你住喺呢棟樓係咪有咩原因？係咪有咩先留喺度？
你係惡鬼，流連呢度唔走嘅係為咗乜啊？會唔會其實同我你居然咁你係咪唔記得咗啲咩？係咪因為我生得靚又可愛，所以人可以對我為所欲為？係咪覺得我肯同你講嘅，你就自以為是咁當我係新聞處啊？點會呢？我冇對你唔尊重嘅意思，我只係你以為你係邊個啊？邊個 case 都唔夠膽喺我面前扮嘅。對唔住，我只係想，我唔知咁樣會冒犯到你。咦，道士大叔，你點解喺度嘅？你手上邊揸住桃木劍添，你想做咩啊？哦，你話呢度有隻好恐怖嘅惡鬼要對付。哎呀，咁點算啊？謝小姐喺裏邊喎，喂，好危險啊！不如我哋提醒下佢啦。范宇，點解？點解淨係你？我梗係隨口噏啦。好彩你喺佢手上走得甩咋。你係點知道？佢啱先諗住殺咗我，好彩你醒咋。佢聽到你把聲就消失咗。你好地地做咩要招惹惡鬼啊？我只係想問佢幾條問題，我冇諗到佢聽到之後就突然之間發爛。唉。算啦，唔好講住啦。點知佢會唔會仲喺附近啊？我哋離開呢度先講啦。